舊年中秋，我兜肥婆爛氣，偷走躝上柴灣墳場，踎喺張生鏽長凳度睇流星。點知個天陰陰濕濕，星屎都冇粒，激死啊！咦？個藍髮紅裙婆喺個墓碑側邊烏低身執緊啲金銀衣紙，仲攞住個月餅罐當保溫壺，咕嚕咕嚕咕嚕，唔知飲乜。問下佢先。大嬸，呢啲係人哋拜山嘅嘢嚟噶喎。後生仔唔識嘢，7月14啲祭品就係 A 貨。今晚咯喎，呢罐係正牌Made in Hong Kong嘅鴻福堂銀菊露啊！嗱，恒香雙黃白蓮蓉，請你食啦！妖，紙紮嚟嘅，